咁我分咗就係不利啦、微不利啦，跟住微不利啦。微不利我諗其實就好近似50-50嘅，但係我再分細少少咁解嘅，係啦。咁微有利都好近50-50，其實照分啦，咁樣清晰啲啦，係啦。跟住微有利啦，同埋有利嘅咁啊。我自己覺得咧，龍咧 Luke 打龍咧，立回上係完全冇問題。咁啊 Luke 同龍嘅分別係咩咧？我自己覺得就係立回上好類近嘅，但係 Luke 其實勁少少，因為 Luke 嘅立重拳勁啲啦，即係長啲啦，係啦。咁龍掂到 Luke 嘅機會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係 Luke 係會多少少添嘅，即係 Luke 掂到龍嘅機會率比龍掂到 Luke 嘅機會率係大啲。龍就大力過 Luke 好多，係啦。但係如果淨係佢呢個對決咧，立回上係 Luke，我覺得輕微贏少少嘅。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如果放波咧 ，Luke 係可以穿嘅。呢個係幾好，但係佢因為佢大力出奇蹟嘅關係咧，所以我覺得係拉翻勻。咁所以咧，我就會第一個排龍咧係5波嘅，係啦。好啦，春泥，我呢個位放重波又俾你穿，放輕波又俾你 drive rush 衝過嚟。咁所以我基本上呢個對決係唔會放波嘅，而家好少放波，除非安全距離呢啲位我就會放，係啦。咁所以呢個第一點就係氣功打春泥係好慘。係啦，咁啊第二點啦，第二點咧，佢放輕波 watch 埋嚟咧 ，Luke 係基本上係冇計嘅。Luke 咧係除咗 per parry 再撳掣之外咧係冇計噶啦，係或者即係佢6衝埋嚟啦，係你要拉後不斷拉後啦。咁然後拳腳上咁啊頭先講啲穿波啊或者係對波嘅關係啦。咁啊之後就係拳腳上立回咧，佢而家呢粒就係有少少似不知火舞嗰個立中拳，咁所以。呢個掣咧其實係好難 cut 嘅，咁你如果反應慢啲咧，你就會變咗咁，即係有啲似以前 Season 1 Luke 嘅狀況。以前 Season 1 Luke 都係狂撳噶嘛，係咪？咁呢個春麗嗰個拳，呢個拳就有個問題。咁同埋佢可以不斷行前輕拳啦 ，Luke 就好慘嘅。你冇得同佢鬥輕拳，因為 Luke 個輕拳係7 frame，而佢呢個4 frame 咧，佢不斷篤你咧，你諗住撳下中拳啊、下中腳咧，佢呢個 hitbox 勁啊！你呢個位好難打嘅，你呢個位你如果成日諗住撳下中拳6衝佢咧，諗住你就會俾佢篤中。咁佢勁嗰啲春麗，譬如高伊茨啊、摩奇嗰啲咧，佢就會 confirm 輕拳，咁啊篤到 counter 為止，counter 為止之後下中腳6衝又好，或者係 spinning bird kick。咁立回上係，我覺得係輸少少嘅。咁所以如果對決上就我覺得係春麗係就會放上喺呢個位咯。咁啊 Jamie 咧，如果當Jamie 冇走嗰陣咧 ，Luke 係有嚟嘅，係啊。咁但係當佢有走嗰陣咧，就變咗有機會2走嗰陣，我覺得係 Luke 係不利添。但係1走至0走嗰陣咧，係 Luke 係有利嘅，我覺得。Jamie 個勁處咧，如果佢可以咁樣，係佢可以咧咁樣夾硬埋嚟變加1，係啦。咁因為好多 Jamie 都會咁做，係好遠都得㗎呢個。咁我係唔可以搶掣嘅，我只可以升或者 per parry。同頭先有少少春麗嗰啲差唔多嘅。如果我放輕嘅話咧，佢就可以咁樣 punish 我，係啦。而 punish 係超大力嘅喎，呢個係咁樣就可以搏。不過整體上拳腳我覺得係 Luke 好少少，係啦。咁但係當佢有2走嗰陣咧，咁當有2走嗰陣咧，譬如佢就可以睇住嚟穿啦。裝他 Q 出嚟就睇住嚟穿嘅，係啦。咁我未試過啦，咁我未試過自己穿啦。咁但係人哋咧係真係睇住嚟穿。呢個位係啦，咁當然 Jamie 嗰個穿波能力唔強嘅，但係如果你真係有心周咧，就可以睇住嚟穿，跟住飲酒咧就好大力嘅呢個位，係啦。Luke 係可以我不斷咧 ，Luke 係可以不斷重拳波咧，呢啲位佢都好難有計嘅，係啦。佢要賭呢個咯，佢要賭嗰個如果我係 Jamie 啦，我要賭呢個15飛慢啲，係啊，賭呢個掣雖然話呢個掣好勁啊，但係15飛好慢。咁所以我 Luke 咧，我通常同佢打咧，我都會咁樣撳中腳啦，一係就撳重拳波啦。因為佢中腳都慢，佢中腳9 frame，Jamie 嗰個係啊。咁 Luke 嗰個8 frame，咁其實咧我就有時咁樣篤下鬥篤。咁通常 Luke 係會贏多少少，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對決上係5波嘅咁樣。Luke 最慘就係好多放波個 watch 埋嚟，佢係冇計冇嘢做嘅。係你見佢放波咧，你先咁樣對咧。就會咁樣 punish counter，但係拳腳上係 Luke 係好少少嘅，因為佢啲拳腳嗰啲判定都大，即係譬如下中腳啊，呢啲係可以 whip punish。佢如果佢 whip 嘅話，咁但係其實你好難逼到佢打呢啲位，應該係。放正常換膠會放呢度，
所以呢個 list 如果係 for 我嘅話咧，for 我啦，我 for 我自己就係50-50嘅。但係如果 for 正常玩家，我會放呢度，或者係放呢度，因為你正常一般嘅玩家，你唔係職業選手，你唔係 pair 得咁勁噶嘛，好明顯，除非你等練到真係超勁，所以可能係呢個位。如果 for 我就呢個位，因為我 parry 算係 OK， 但係如果 for 普通玩家就放呢兩個，咁我放呢度啦。Kimberly 咧，我自己覺得 look 係有未有嚟嘅，係啦，因為佢係咪有好多炸彈 set 嘅？我咁樣派生埋咧係會避晒，有星嘅角色咧都係會食過翻個炸彈，譬如 Cammy 啦，例如係號鬼啦，跟住不知火舞啦 ，EX 星係都會食過炸彈，但係 Luke 係唔會，係，我覺得呢個位係已經令到我對佢好打咗，我放喺呢個位，係啦，因為佢 EX 星破佢嗰個 set up 同埋拉回上唔算好難打，係，跟住 Julie 啦，以前我覺得係不利嘅。因為佢可以放 EX 波啦，或者重普通波啦，咁啊Luke 係冇乜計啊以前，因為如果你咁樣睇住佢放咧，跟住先放波咧，係 punish counter， 佢衝埋嚟噶啦已經個位。如果你就係到板邊，佢 rush 中強添，係，所以你唔可以咁樣放。咁而家咧有個好處就係咩咧？你以前用 EX trade 你都係唔好噶，但係 EX trade 你都係冇乜數嘅，因為咧你要好快反應。如果你慢少少咧，嗱咁樣你唔係全程周住已經當咗啦，咁但係咧而家有個好處就係，如果你真係好用心周住呢個咧，你可以用多一格去同佢 trade， 咁你就會扣1760。因為點解而家係 trade 到咧？以前係唔得噶，因為 Season 3佢改咗Luke 個氣功第2下咧，佢出嚟個速度快咗。咁立回方面就大家差唔多啦，但係就佢個下中拳又比較難 cut 啲啦，係啦，咁係好打咗嘅 Season 3好打咗嘅，所以而家我會排50。而家係幾好嘅，我自己覺得唔差，即係有得打。咁啊，到印度佬 Luke 係比較唔易埋身啦。你要 cut 到佢啲拳腳係唔易啦。好打之處咧 ，Luke 佢可以，譬如佢咁呢掣啦，我可以咁樣嘅，又或者係用下中拳6衝立重腳都得嘅。但係立重腳咧，嗰個咧要近少少先得嘅，咁樣。咁呢個我覺得係埋身方法其中之一啦。咁但係如果你打啲譬如雞飯啊、餅啊、Mr. Crimson， 佢唔會成日撳呢啲掣俾你打，因為我想放波嘛。佢就會用呢個掣打翻。咁所以我如果呢個對決咧，我都同意雞飯嘅講法就係5-5嘅。好啦，到本田啦，我自己覺得係比較 random 嘅角色。Luke 嘅好處就係咧，放氣功咧，佢唔算好易咁樣穿到嘅，佢唔可以咁樣勾嚟。咁而佢勾嚟到啦，如果你 parry 到啦，咁啊大橫邊佢都好慘噶啦，其實。咁而佢6衝慢啦，佢唔可以話我 parry Luke 嗰個氣功之後 watch 埋嚟打鳩我，好難 pair， 唔可以嘅，係啦。本田係冇呢個性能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Luke 不利嘅位嘅，因為 Luke 個輕拳係2 frame 負2，擋咗係負2。負2咧後咧咁啱佢後嘅話咧係加5嘅，就會俾佢扣反噶啦。其中一個不利嘅位，其餘上咧我自己覺得都係有利嘅，係啦。因為而家佢新版本啦，本田嗰個立中拳2cut咗啦，亦都拳腳上我覺得 Luke 都唔係話冇利，咁所以係Luke 贏少少，本田咁我擺呢個位，一係就呢個，一係呢個，我擺呢個，暫時擺呢個。咁 Ken 咧？佢 lose 咗之後咧，可能 Luke 未有嚟，我哋覺得有機會未有嚟。係咁點解咧？首先 Ken 個氣功啦 ，Luke 係可以穿啦，呢位易穿啦。然後佢中順嚟腳我可以升啦，基本上100%確反嘅。哚位好哚位唔得，但係Luke 嗰個 EX 升係遠嘅，所以係得。係好多情況都得。咁亦都可以睇住佢氣功之後放 EX 波啦。但係呢個就又係嗰啲即係反應嘅問題，考你反應係點啊 ？Punish counter 都係，所以喺呢啲位咧係Luke 係有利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一個而家 Ken 係咁樣嘅。咁啊青狼咧個定位好奇怪，以前咧我覺得係 Luke 有利，但係當 Main RD 用到 Level 2 爐火純青之後咧，
當佢有 level 2嗰陣，即係要拉翻雲嚟講啦。佢咁樣會嘥2格氣之餘，仲要咁俾我打多2000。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對決上我有呢個後重拳反邊，我有時我唔使驚佢呢招。以前我諗法係咁咯，咁而家當然都係咁諗法係咁，但係而家 level 2之後，我覺得哇 level 2真係會唔會太勁啊咁樣？咁我而家個諗法就係5波，辣回上其實都係唔差嘅。辣回上佢呢位如果 whip 咗咧，其實都好易 punish 嘅，係碌個下中拳比較遠啦。咁佢截 DJ 嘅6出嚟唔錯，我哋覺得。我覺得截 DJ 嘅6出唔錯，同埋佢我用立重拳波佢冇乜計啦。辣回嚟講，可能係5或者係碌有少少嚟，因為我有下中嘅 watch， 我放喺呢個位暫時。好啦，到馬龍啦，呢個對決真係難打嘅，碌係好難打。首先佢立重腳咧好勁，咁放起弓咧輕中重波都係放唔到嘅，可以睇住跟住搏一大套嘅。我唔識搏啦，但係可以搏一大套，跟住之後入嗰個牌啦。咁係可以睇住穿，唔難嘅，亦都係唔難睇住穿嘅呢個位服務。立回上咧，亦都唔好打，因為佢呢位立重腳你基本上你去鬥撳咧，因為你要因為佢個重腳好遠啊嘛，你去鬥撳你諗住立重拳氣功啦，鬥撳啦，你行前已經食過呢個有機會，咁所以係好難去埋到佢身，係啦。咁之後你覺得死啦埋唔到身，不如放波啦，放波佢又轉埋嚟咯，係頭先咁樣。所以咧，我覺得會擺咗係咧，都係微不嚟嘅呢個位。咁啊，去到馬維薩啦，碌都話好難打啊！馬維薩佢咁鳩草啊，碌佢係用呢個嚟揾食噶嘛，重拳波啊，下中拳6衝啊，咁啊話好難打啊，咁始終咁俾佢打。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你用多啲下中腳咧，咁樣頂佢咧，其實你唔使氣又打到1000之後又一個2扎咧，其實係唔錯。同埋佢咁樣 whiff 嘅話咧，你可以用呢招打。其實我自己覺得又即係未到不離咁誇張。咁所以我會擺馬維薩係，我有機會放喺呢度到 JP 啦。如果對面嘅 JP 係放 portal 型嘅，放鬼型嘅，係冇問題嘅，完全都係好易打。但係咧，卡基魯同埋 DCQ 打法係點咧？同你鬥猜呢個位，就係猜呢個位，撳中拳嗰個位，你跳下衝拳 EX portal。佢可以 whip punish 到你 whip punish 唔到你，呢個係最大嘅問題。成個對決，你唔會有贏嘅狀況啊！你得雙殺㗎咋，完啦！你係唔會有贏嘅，除非你好早撳啲長啲，譬如下中腳呢個。就應該咁。Cammy 咧，因為 look 係好食呢招噶嘛，係咪？好食呢個六衝啦，或者下中嘅6衝啦，成日要用啦。咁所以咧，當你用嗰陣咧，佢估到你用啦，佢就插腳，跟住就到佢嘅回合咯。咁最煩係我覺得就係個插腳同埋嗰個氣功，我放重氣功係會俾佢 punish 個問題。佢話可以睇住穿咯，佢如果勁嘅可以睇住穿。咁樣 Lily 咧，OK 嘅。嗱，佢拳腳後有啲難搞嘅。呢個位佢撳下重拳咧，你就要撳下中腳嚟 punish。你唔可以用下中拳，你係永遠打唔到嘅下中拳。所以你呢個位咧，你要撳下中腳打碌棍。如果佢呢個位撳下後重拳咧，你就可以你唔可以用下中腳咯喎，呢個又係，所以呢個係難打嘅地方嚇。咁但係當然你都可以 cut 到啦。咁但係好打嘅地方係咩咧？佢下重拳係咪好中意草風嘅啲人？你 impact 唔到噶嘛呢個 level 1 100% 確反係啦，level 1同埋 level 3一定確反。呢個位可能會。因為我 level 1有 level 1，我覺得差好遠，成個對決的確。咁咧，以前咧打雖然我覺得不利嘅，咁而家我覺得係5波嘅。點解咧？你如果佢係正常情況下立重拳波，好難噶嘛，或者中拳都唔得噶喎。咁所以咧，我而家用多個下中腳呢招頂啦，或者係
輕拳呢個係唔錯，係好唔錯嘅。所以我以前覺得係因為佢個立衝拳基本上打爆我所有嘢嘛，因為我以前立輕拳係唔用噶，立輕拳我係唔用噶，跟住我而家用多個立輕拳打呢個對決上咧係好似好打咗好多，所以我覺得而家打蘇元佬係好打咗比以前，因為我而家用多咗呢個，用多咗呢個去 confirm 佢係咪嘈，睇到佢啱碼嘈咧就撳埋，亦都唔難睇嘅，普通玩家應該都睇到，所以我而家會擺喺，因為以前係不嚟嘅呢個對決，即係 Season 2嗰陣，因為冇人識用呢個，冇人識用輕中重嗰個 TC， 而家我用咧，我呢個我認為係5波。個 shit 咧有個好處就係咧，辣回你係贏嘅，即係拳腳上你係贏少少嘅，係最煩上手咁冇啊！上手嗰啲全世界都辣回你係可以，我知拳腳係全部都可以 cut 嘅，基本上除咗呢個中拳啦，中拳難 cut，但係佢唔會咁樣鳩用噶嘛，係辣回上咧，我覺得都係可能有機會贏少少添，但係佢嗰個好煩就係下中腳係7 frame， 佢下中腳係7 frame， 但係其餘嗰啲我覺得還好啊，真係，因為 Luke 係可以佢氣功係可以串嘅，係可以串，就算佢 EX 都好啦，亦都係可以串，係啦，咁你都可以串嘅。咁其實呢個對決上咧，Season 1係 Luke 贏嘅，Season 1 Luke 贏，因為好大力，因為 Luke 係 Season 1係 Luke 贏，因為辣回贏啦，跟住傷害贏啦 Season 1。咁佢個 Season 3咧，我就覺得5嘅呢個對決，係啦。咁佢同埋佢呢個位咧，佢唔可以亂放level 2嘅，level 2係會可以俾我呢個串嘅，玩我燒會擺5個。好啦，亞鬼啦。咁亞鬼咧，呢個對決我會放喺應該會放5波嘅。咁點解咧？因為亞鬼佢最煩就係佢 EX 波 watch 埋嚟啊嘛，係咪？但其實咧，如果你估到佢放 EX 波咧，其實你應該係要咁樣燒咗佢。係你見到佢出咧，你要即刻燒佢，咁佢就會壓制唔到你。呢個第一樣。第二樣咧，氣功咧，你可以睇住跳啦。如果佢放嘅話，因為我個立重腳勁，可以睇住重腳。但係就辣回上好麻煩，辣回上咧佢呢個就好難 cut， 因為係好難 cut， 好難 cut。你都要用下中腳，亦都要掂到佢個人，唔可以掂佢隻腳，係所以係比較偏向難 whip punish 嘅角色嘅。嗱，原來都幾難嘅，其實唔易啊呢個唔易。咁但係我覺得佢因為佢冇升啦嚇，佢板邊俾我推到板邊，佢冇升嘅情況下。佢冇升係幾慘嘅，跟住就會俾我 loop 啦，或者係 full loop 啊，或者點。咁然後咧我就會放呢個位，係啦。咁啊 ，at 就辣回上唔使講啦，佢呢個就係佢可以辣回上，你唔會贏到佢噶啦。佢首先佢呢啲就係10 frame， 跟住又遠，跟住擋咗又安全啊，跟住佢可以用下中腳 flick 你，跟住再撳下重腳嚇。咁呢啲就基本上係。佢係點講咧？你好難 whip punish 咗佢，而你撳慢咗就會變咗咁樣。咁啊難點喺邊咧？難點就係你好難埋到起身啦。點樣去入到去第一下係一個難題，好大嘅難題。因為佢係所有仔都可以好安全咁樣撳10 frame confirm， 跟住就 watch 埋嚟噶啦。佢因為佢燒咗你個氣功啊嘛，佢將你嘅氣功燒咗佢之後就 watch 埋嚟呢個位，跟住個波行埋嚟咯，係咁樣。咁所以整體上辣回係會輸晒㗎啦，已經辣回已經係好難打。咁當然係咪話難到完全掂唔到嘅 game？我唔係講到呢種啦。但係如果講緊大家同樣 level 嘅辣回嗰個技巧都係咁高嘅，咁就會好難入到去。咁樣可能好啲。係啦，咁啊好鬼咧。如果你係打拳腳功夫嘅，即係NL 式 NL 殊途式，睇下你係邊類好鬼。如果咧你係淨係純辣回功夫嗰啲立重拳啊、下中嘅波啊，你呢啲位唔係好放波嘅話咧，我自己覺得5波或者係 look 有利添，有機會。
但係如果你係 Daigo 式咧，Daigo 式我真係勁啦。Daigo 式你放波咧，Luke 係好難埋身嘅，係所以咧，如果一個好勁放波嘅豪貴咧，打 Luke 咧係好 Luke 好難埋到身嘅。如果你打拳腳功夫咧 ，NL 類或者係 Shooto 類咧，同你咁樣鬥猜輕腳啊、下中腳啊。因為 Luke 係同豪鬼打拳腳嗰個，其實唔會輸得好多，5波添可能係會，或者係佢有機會贏少少。贏少少點解咧？因為咧一猜中咧，因為豪鬼少少啊嘛，係因為豪鬼少少啊嘛，咁咪打3000噶啦，或者係利用衝拳打5000噶啦呢個。咁所以如果嗰隻豪鬼放波好犀利嘅，即係你好難跳入到去，你好難跳入到去，亦都係佢放得好好，你好難 parry 衝過去定點樣？呢個位咧豪鬼係有利嘅，呢個位豪鬼有利。如果你連放，因為平時呢個 look 你可以連放2個波，一定唔會俾人跳過，係咪？但係咧豪鬼有好處咧，就可以普通8個都得㗎。呢個位係跳唔到噶嘛，正常你跳唔到噶，好多個仔都跳唔到呢個位。但豪鬼可以用8個埋身。Daigo 式嘅話，我就會放喺呢個位。但係如果佢係 Shooto 類嘅，就我會放喺呢個位，係啦。咁但係我會放呢個。如果真係識有 look 嘅對手，我會放呢個位。咁司令咧，其實咧都係嗰句啦。司令防守好差嘅。你入到去一次咧，其實基本上都司令好難走噶啦，板邊係啦。咁亦都佢想用嗰啲乜鬼 Devil Rush 出嚟咧，咁都係可以咁樣啦。首先講有利嘅地方先啦。可以升埋啲嘅，如果你勁嘅話，係呢個位可以升，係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點解係微微不利咧？咁因為咧，因為司令下重腳咧係極長嘅，所以咧就好麻煩嘅。佢可以好遠 parry 我嗰個氣功之後就掃。呢個係有少少似 Cammy 嘅呢個。有少少似 Cammy 嗰個唔好打嘅地方。咁如果放中波或者輕波咧，更加唔使講，就係 punish 啦。係啊，咁樣啦。而你呢個位安全放重氣功都好啦，佢可以 watch 佢嚟加分咯。你唔可以搶制嘅呢個。呢個係司令會變咗加分嘅呢個。所以呢個位係好難打。咁而傷害就即係差天共地啦，兩隻角色。咁但係司令防守好差啦，但係所以拉翻勻咧，即係呢隻角色防守差，我放喺呢度。咁樣 Terry 咧，放氣功上咧就碌贏添，我覺得。如果我放呢位咧，我就 Terry 放呢個，就會咁樣贏。有時會成日發生呢個情況。咁所以啲 Terry 咧就唔會呢個位放波，佢要逼住同佢打立回。咁而立回上咧，我自己覺得係5波啦，係啦，5波輕微5波啦。咁氣功贏，我哋氣功贏啦。咁我覺得呢個係5波嘅，因為傷害 Terry 高啲，但係氣功鬥氣功嘅話係 look 贏。咁所以我呢個我會放快講先，5波咁樣啦。不知火舞咧放氣功咧，佢唔可以係咁亂放嘅，係我覺得呢個位係 look 係唔錯。咁當然啦，不知火舞嗰個有火之後 level 1有火之後嗰個壓制能力好勁啦。係傷害方面啦，咁傷害一定係有火之後嘅不知火舞係癲咗噶啦，係勁高傷害。啲人話可以穿氣功，即係 EX， 我覺得又未到好易，但係起碼有呢個 option 可以做。我最多只可以講話係5波，係我真係如果我真係夾硬講嘅，就5波。因為有個弱點啊，弱點打 look 佢係。我自己覺得佢啲拳腳易cut啦，呢樣嘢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都係 look 好睇不唔不利，都係睇呢個 Dry Rush 可唔可以，即係我呢可唔可以 punish 到咧 parry 然之後呢啲位係難嘅。佢因為佢下重腳都唔算話好長，或者輕氣功到啦，咁係好難去 punish 到，見唔見到？係好難。我就算我呢啲 whip 嘅話，佢穿波唔易啊，同你講，一啲都唔易。嗱咁就中咗噶啦，我撳咗錯咗噶啦。
係啊，錯而家我想穿，我唔可以睇住穿噶，睇住穿好難噶，好難嘅，唔易嘅。Elena 啲拳腳係算係二級啦，啲任何人都級到噶啦，消防員啊，任何人呢個算 OK 二級嘅，唔難嘅，唔難嘅。呢啲用下中腳係級到嘅，幾多時間？多時間，算係多時間嘅下中拳 whip 嚟。跟住呢啲啦，呢啲都係二級嘅。呢啲佢咁樣喺度翻嚟翻下 whip punish 上係同 loot 打係幾舒服，即係呢位佢唔可以亂咁 whip。OK， 我覺得有利添喎，就係呢個對決，呢個好啲。其實應該軍佬其實應該放喺呢度。其實如果講大眾嘅話，大家咧上一個版本我同阿邦 Chan 打啊，我自己覺得 loot 呢啲位咧，喺呢個距離打咧，一定係 loot 嘢，因為下中係6 frame， 實家下中係7 frame。其一，跟住我有下中嘅 watch， 實家冇喺呢啲位。咁但係你要猜到佢呢啲位，係起碼你要猜到呢啲位，咁你先有打，因為佢啲拳腳慢嘛，呢啲全部都係慢嘅，係所以你呢啲位咧，如果你埋到呢啲位咧，其實都係贏，或者呢個或者呢個咯，我會講。咁而家佢傷害又高咗，下中腳 buff 咗，咁係咪不利咧？我又唔清楚，呢個就係有機會係呢個咯，擺住呢個先咯，擺住呢個先。首先佢啲下中拳唔勁。跟住下中嘅長啊係長，但係佢冇下中嘅 watch， 佢要下中嘅 confirm 咁樣。佢啲拳腳算係如果佢打空咗，其實真係幾易級，真係幾易級。有啲人係咪好中意突然間出個炸地突然間呢個位，跟住埋你身嘅？Kazuko 好興噶嘛，Kazuko 好興咁樣，即係用個鐘噶嘛，鐘就加飛啊嘛。如果靚位嘅話，加啊嘛，原來 Kazuko。我可以睇住。頭先我想講就係 look 出氣功 dry rush 過去，可唔可以 punish 到我咧？又或者係好遠距離可以掃低我咧？係啦，咁係 CY 牌係難嘅CY 牌係唔得嘅。亦都係 dry rush 佢係咪咁大作用咧？呢啲位見到啊？有啲慘嘅呢個位，所以我會排呢個咁樣。我會咁咯，如果俾我，但係有啲唔確定嘅，唔清楚我自己覺得啦，有啲唔確定，不確定就係而家新版世界啦，車狼我都唔係好確定而家，因為係就咁啦。